水瓶座嚟緊呢一周，我會感覺到 Divine 係希望你能夠以一個新思維去面對一啲事情，放下舊有嘅自己。因為當你願意放下舊有嘅思維模式嘅時候，其實係會令到你更加明白。又或者係叫做我會感覺到係放下一啲普世價值嘅一啲諗法，去面對你需要面對嘅問題同埋事情。因為我會感覺到係當你願意放下一啲可能係當你大個咗之後，可能係你喺呢個社會上邊所經歷嘅事情嘅時候，係會令到你往往忽略咗其實你嘅初衷係乜嘢，你嘅夢想係乜嘢。而當你願意放下你喺呢個社會上形成嘅一啲思維模式之下，其實係反而會令到水瓶座嘅你會更加明白你嘅人生係為乜嘢，你嘅追求係乜嘢。而喺呢個過程裏邊，其實反而係會令到你呢個轉換呢個模式入邊，其實係會令到你更加明白到係你想去點樣去編織你自己嘅人生。你究竟你想過一個乜嘢嘅人生，而係真係令到你自己係無悔。因為我會感覺到最重要有一個能量喺度，就係當你百年歸老嘅時候，你當係你嘅人生係好似一本日記、一本筆記咁樣嘅時候，當你打開佢嘅時候，究竟係有冇令你遺憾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你好多時候係以一個一啲普世價值嘅諗法去過你自己嘅人生，而往往係你忽略咗其實因為水瓶座嘅朋友仔係好愛自由噶嘛，但可能就係因為大家成長咗之後喺呢個社會所經歷嘅一啲事情之下，係會令到你自己捆綁咗你自己。水瓶座，所以我會感覺到水瓶座，我覺得嚟緊呢一周不妨真係好好去諗下你想點樣去過你自己人生。OK。